咁啊樂隊成員創作嘅平時嘅分工係點？其實頭先 MJ 都講咗少少啦。係啊，不如可以再分享多啲。係啦，分享多啲啊！平時你哋點樣分工咧？即係一般編曲係咪就係 MJ 編曲，都定係 Randy 都有編下？嗱，其實咁嘅，因為而家暫時3首歌嗰個作曲都係由我做嘅。OK。咁只不過唔係因為乜嘢，只不過我比較得閒啫。咁所以係啦，大家都好忙啊嘛。咁阿 Tom 之後講咗佢唔會寫歌㗎，就我唔會寫㗎呢個 project。我有咁講，有講過。佢話做 beat 啊嘛，佢做啲歌我唔會寫㗎啦，咁樣其實佢講咗㗎。佢信我哋。嗱，你話㗎，佢係咁講。我同你講話，總之開頭嗰幾隻歌都用晒佢啲歌先。係啦，因為我已經寫咗幾首喺度。咁大家已經係有個其實有個一個尊重嚟。係個尊重。準備咗咁多貨喺度嘅時候，咁就用佢啲貨。係啦，咁好多時候嗰啲 demo 都已經有個好簡單嘅編曲喺度。咁但係去到最後都係會有啲微調，即係譬如 Ronnie 佢會好好咁幫手改一啲和弦咯。OK。呢一個位都係即係 MJ 係好個人好個包容心好強嘅。即係佢唔會因為自己做嗰個音樂咧，而你去俾啲 ideas 咧，然之後佢好主觀咁樣就 ban 咗你。你其實係咪嫌佢個鼓編得太簡單？唔係嫌嘅，即係我哋一齊想件事好嘛。係啦。咁所以即係真係㗎，我哋有陣時夾 band 真係好難得有啲咁嘅隊友，即係話喂冇所謂喎，即係我自己有陣時如果整完隻歌出嚟，人哋去改，我未必話咁容易接受。佢真係雖然錄嘅時候咧，佢都有少少拗頭嘅。個樣係黑啲。就係中段嘅時候，塊面係黑。因為錄到中段嘅時候，佢開頭係咁樣。係啊，佢冇嘢拗你一有問題就咁樣噶啦嘛。跟住後尾去到後尾就OK 喎。咩都 OK 嘅，係好好添啊。咁所以其實即係樂隊之間都係要個碰撞，咁個信任咯，係啊，信任更加好咯，係啊 OK。